Hello，大家好，歡迎翻返嚟我哋 SMA 360呢個頻道。我係 Mr. A，咁就嚟到呢個禮拜嘅每週大市分析。有啲朋友琴日都見過我哋啦，係啊，咁我哋搞咗我哋 SMA 360嘅第一次會員們嘅聚會，咁大家天南地北，乜嘢都講下，亦都對大家嘅了解深咗啦。我相信大家對我哋嘅了解亦都深咗啦。咁就係啊。希望我哋之後多啲機會再線上啊、線下多啲活動、多啲聚會，咁大家互動下、開心下，咁賺到錢之餘，又可以識下新朋友，大家可以交流下、切磋下咁樣，我覺得都係即係一件幾健康嘅事嚟嘅，幾開心嘅。咁就亦都再一次多謝琴日幾位朋友就即係出嚟同我哋度過咗一個開心嘅晚上啦。好啦，咁講下個市啦。咁一樣啦，同上個禮拜講嘅，如果揸住 crypto 嘅應該開心。咁我將個圖放大嚟睇，嗱，其實呢個 daily chart 嚟嘅，有一個幾相似嘅地方。我畫兩條線咧，大家就應該會知道。呢個畫一條，大概呢個位置，呢度畫一條，大概呢個位置。有咩咁相似嘅地方咧？我覺得呢啲位咧係。當你一衝上一個頂部，跟住落嚟踩，呢個係頂部啦，曾經嘅頂部，跟住一衝上去。其實我哋咧，如果睇圖咧，我哋希望可以解釋到底發生緊咩事。點解呢度會衝上去？除咗有人買上去之外咧，其實係咩原因啊？其實係因為有好多人喺呢一啲位度希望係 short 佢落嚟，睇錯方向。呢啲人要平倉。呢一度係好大部分嘅單咧，其實咧唔係佢想買嘅，係佢爆倉 market price 強平佢要買嘅，所以就會有引致呢一種咁樣嘅升勢。其實同呢度一樣噶，你諗下當日7萬幾嘅時候，有好多人講緊哇兩頂三頂，假突破上一個牛市嘅69000，跟住佢會跌翻落去，即係無數咁多個呢一種講法喺度。咁所以你諗下呢一度嘅 short 單其實係大量嘅。咁點解會咁樣可以一下夾到上去？現貨係好難咁樣買到上去嘅。咁就係因為好多係合約啊，咁所以形成咗咧呢啲位咧，其實個交易量咧，佢唔需要好多，佢就可以抽到上去。呢啲位都係嘅，即係我希望喺呢度同大家講少少啦。佢個交易量唔使好多，但係佢一樣佢可以抽到上去。因為點解啊？因為其實喺呢一啲單嘅時候咧，其實係個市場嗰個價錢咧係完全失衡㗎。你諗下 short 同埋 long 嗰當時嗰個共識係差唔多係冇。點解佢會橫盤？橫盤就因為個市場對呢個價格有一個共識喺度。即係呢啲交易邏輯咧，如果大家明白咧，咁就會知道究竟個市場發生緊啲咩事，會知道多少少咯，起碼。咁有咩似啊？呢度一針插落嚟 retest， 呢度一針插落嚟 retest。咁如果我哋要喺呢一度間開嘅話，就係攞翻個 high 去畫翻條線。咁而家呢一個位其實係喺度角力緊嘅，但係而家呢個位同呢一啲形態應該係有少少相似嘅。你見唔見到啊？一針落嚟，bounce翻上嚟呢度，一針落嚟，bounce翻上嚟呢度，未過到，但係見到個阻力唔係太大。咁大家留意下呢啲位置啦，即係如果你睇圖形嚟講，留意下呢啲位置。咁喺群組入面唔記得同大家講，如果大家未入我哋群組，就希望快啲加入啦，因為我哋後面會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啊，唔同嘅優惠啊。總之我哋如果有啲咩優惠，我哋會第一時間喺個群組同大家講咗先。咁希望大家都唔好 miss 咗啦。咁同埋咧。講少少，因為我哋知道喺個群組入面咧，其實大部分嘅朋友仔都係炒緊 CFD。如果你真係喺個群組入面，大部分都炒緊 CFD 咧，你哋知道入邊其實係有大量嘅朋友仔係可以一齊切磋、一齊交流。
因為 CFD 係睇得好準好準，基本上同你其他交易所嘅槓桿嘅程度係完全唔同。佢哋係真係需要鷹一般嘅眼睛去睇住個市點樣喐，點樣順勢去做。尤其是我希望，如果聽到呢個 video 嘅朋友仔，如果你係成日都認為自己係做緊一個逆勢嘅操作咧，咁你快啲加入嚟我哋嗰個群組啦。因為如果我話俾你聽，我哋個群組入面大部分都係 CFD 嘅人咧，我哋係好少做逆勢嘅。逆勢亦都係隨時你唔見好多錢損失好多嘅時候，其實你都係逆勢做緊嘅，好嘛？咁就係啦。如果希望朋友仔快啲入嚟我哋嘅群組啦，大家一齊傾下偈，交流下咁樣。咁講翻呢度啦。咁呢一個位其實係一個未知嚟嘅，過唔過到唔知啊。不過我自己會睇呢個位嘅上下。如果佢打翻落嚟，打唔到太多，咁你就知道其實 short 嗰面嘅力量咧已經係有限㗎啦。咁佢點樣佢都要衝上去，但係衝上去衝到幾多咧？咁嗰個就後邊先知。但係我唔係講緊而家話俾你聽一定 break 晒喎。係啊，你哋唔好誤會喎。我係睇下佢打落嚟嗰個力度有幾大。當佢打落嚟嗰個力度有幾大，你就可以衡量到底個 market 究竟佢嗰個即係個市況啊，個情緒啊，到底係點樣？即係甚至乎我哋睇下我哋個 FIB Fibonacci，咁呢度嘅0.618係8878。如果佢唔過呢個位，依然一切都係健康。咁當然你又可以話喂，A Sir 唔係喎，講緊呢度成萬，呢度成8%。如果你呢個係回踩落0.618，你崩翻上去嗰個位，條數就唔係咁計啊。因為你呢度基本上，當佢落到0.618跌唔到落去嘅時候，代表咩？代表其實賣方嘅力量已經冇晒㗎啦，用盡晒，跟住佢上翻去。咁係啦，其實你喺啲圖咧，你見到好得意嘅，好多呢啲針底針頂，全部跟住咧到最後咧都會掂翻，你見唔見到？針底針頂呢啲位，呢啲咧就係我哋叫做支持阻力位啦，即係呢個比較大部分人都會睇到嘅支持阻力位啦。咁呢啲位其實我哋就要留意下咯，唔代表話呢啲位一定有啲嘢要做嘅。咁但係阿陸師兄咧，琴日佢喺個聚會度都講過，其實佢哋係有一套方法咧去計到呢一啲位。咁當然點樣計出嚟，我哋唔方便喺度講。但係我哋係有用大量嘅數據去計到嗰啲位，其實就會係陸師兄所講嘅分水嶺咯。咁呢啲就係即係佢專業少少嘅trader 嘅炒法。咁係啦，有興趣嘅其實都可以了解下，因為我哋而家都教緊用呢一類嘅方法去炒緊。咁有學員嘅成績都唔錯啦，我諗大家都睇到，其實我哋一路都 post 緊出嚟，咁同埋都同大家講聲，我哋係有一個跟單嘅 service， 咁但係名額爆咗啦，唔好意思啦，下次啦，咁但係大家亦都可以入嚟睇下我哋最後嗰個成績點樣嘅，咁呢幾位朋友仔就同大家亦都係一樣，拭目以待，睇下個結果到底會係點樣啦，咁我哋係有信心帶領到你哋去賺錢嘅，係咁知道有啲朋友就係炒金啦，今日講翻啲金啦，頭先斷咗線，唔好意思啊。咁樣咧嗱，我哋喺呢度畫翻幾條線先，呢個一樣都係睇翻 day chart。咁我哋喺呢度主要都係講緊大市個走勢啊，咁所以我哋用翻 day chart 去睇。咁如果你話想睇翻細 time frame 少少啊嗰啲咧，咁就或者喺翻個群組啦，嗰啲我哋咁我畫翻線喺度，咁你見到其實係有一個唔係好平衡嘅一個少少下降嘅通道。點解咧？因為
其實我哋喺群組有講過，其實大概資金流向黃金咧升得最勁嘅時候咧，係成個市場一個避險情緒。咁咩避險情緒啊？出面唔穩定咯。Bitcoin 一路跌緊落去嘅時候，哇！我仲應唔應該揸 Bitcoin 啊？或者喺其他指數啊，甚至乎啲股票啊，有啲錢可能即係你會見到有啲係跌得再勁啲，可能有啲山寨幣啊，嗰啲咁樣咧，即係佢唔穩定嘅時候咧，因為嗱，其實大家要知道，因為我哋炒嘢就我哋會 long 會 short 啦，咁但係其實喺個市場上面咧，其實超過80% 嘅人咧，只係會買升。咁好啦，當你得返20% 嘅時候嘅人係做緊 short 嘅時候，佢哋係會做 short，但唔代表佢哋都仲要長期做緊。咁嘅話咧，咁即係其實嗰80% 嘅人咧，如果佢揸住貨咧，好多時係因為佢嗰錢咧，佢個資產咧，其實一路喺度縮緊，一路縮緊落去。咁點啊？咁應該點啊？一係咪賣咗佢咯？賣咗佢啲嘢唔喐，咁啲錢流去邊度啊？既然啲嘢唔喐，就不如流去避險資產，所以就擺咗喺黃金嗰度。我自己深信 Bitcoin 有一日會成為一個避險資產，但係唔係而家啦。即係有一個講法係 Bitcoin 其實由頭到尾佢都係個避險資產，不過佢波動大。避險資產即係其實佢到最後佢都係會一路穩定上升上去，但係佢波動大咯。咁你會頂唔頂得順咧？有好多人揸住我哋亦都有識到有啲人係即係我哋叫 Diamond Hand，一路揸住由幾千蚊揸到上去而家11萬，亦都有嘅。咁佢係咪叫風險資產？其實你成件事佢嗰個原本嗰個邏輯性，佢應該係一個避險資產嚟。所以希望佢有一日佢會做到啊！即係尤其是crypto 信仰嘅人，應該其實都好相信呢一件事會發生。咁我哋睇翻呢個黃金呢個 day chart 先。咁佢有一個微微嘅下降通道啦。咁我哋淨係睇一樣嘢嘅啫。其實咧好似琴日我哋喺個聚會度都講過，我哋睇咩咧？我哋其實係睇最簡單嘅嘢。最簡單係咩啊？究竟佢係high high low high high low 定係 low low？咁樣去定斷呢一件事，佢係行緊一個乜嘢走勢？咁而家好明顯兩個 low high 係咪？兩個 low high，咁即係話佢每一個高點低過一個高點，一路一路咁樣低落去，但係會點咧？咁呢個係 confirm 咗一件事啫，等於大家畫條線應該畫兩條，上面一個趨勢線，下面亦都要畫翻一條趨勢線。咁下面嗰個趨勢線，我哋而家睇緊邊個位？我哋而家睇緊，其實睇緊呢個位，睇緊佢而家將會去嘅一個低位。如果呢一個低位都成為一個 low 一 low 咧，即係話更低嘅低點咧，咁大家就要小心啦。但係當佢咁樣出現嘅時候咧，如果大家個資產配置係有分到啲喺其他嘅話咧，應該係可以 balance 到嘅，可能冇賺錢，但係應該係唔會點樣輸錢嘅，除非你個黃金個配置極大啦。但係我諗你黃金個配置極大，斷估都唔會喺呢啲位先建倉啩。如果你喺我哋個群組入面，我相信係咪？咁短炒嗰啲我哋另外再講，即係我哋喺個群組入面再講，再睇啲細啲嘅圖。但係如果你話成個大市走勢，我哋先睇下佢嚟到呢個位，會唔會嚟到先？到底會唔會掂到3120蚊呢一條線？如果係掂到嘅話，睇下佢個 price action 係點樣。如果個 price action 嚟到呢度係收針收翻上去嘅，咁呢一條線好大可能會 break out。break out 咁，但係呢個我哋揾一日我哋再講啦。咁而家純粹講下嗰個大市嗰個走勢，係啊。咁呢個就係黃金嗰邊。咁係啦。咁今日大概就係咁樣啦。咁再一次同大家講，希望大家如果未入我哋嗰個群組就快啲入嚟啦，係因為後面會有好多唔同嘅優惠，我哋會其實已經一路爭取緊㗎啦，幫大家係啊。咁就
希望下一次嘅聚會係我哋再多啲唔同嘅朋友就一齊加入，線上線下都好，咁大家個交流可以多啲。咁今日嚟到呢度先，多謝大家，拜拜。